歡迎嚟到交涉現場。PlasticPhoto.hk 其實咧，我成日咧就去 Ricoh GR 日本個網站度睇嘢嘅，即係中意日本啲街景。或者係佢哋個品牌點樣去管理 GRs 啦，一班真係利用呢部機嚟到做創作嘅攝影師。咁啊，日本總公司就同唔同嘅代理商嘅手法就好唔一樣嘅。咁啊，品牌本身就幾照顧唔同 KOL 啊，同埋做好多 event 啊，做下內容創作啊咁樣。所以我都幾欣賞個品牌本身點樣處理呢啲事件嘅。講到好似日本好好咁樣，香港我冇講。哦，係對唔住，我亂咁諗，對唔住，我亂咁諗。喂，咁啊，講下其他嘢啊。咁部機有好好嘅咩？你之前成日都用嘅喎。唔係我 GR3嘅年代咁。佢都喺都有7年啦，好似咁由買完到用到殘晒，入晒塵放埋啦。咁嗱，我好老實嘅，即係收我部機嗰個人係知道我裏邊入塵嘅。咁而佢都講話，我都 wide open 影㗎啦，冇所謂啦咁樣，你唔會收光圈㗎啦咁樣，所以就佢都唔介意。咁因為即係我用我買入隔離買翻俾佢啫嘛，我冇賺錢。哇，咁抵啊！之前捱咗咁耐都，即係炒價令到好多人都賺到錢喎，應該。唔係我買入嘅時候係5500蚊港元嘅啫。係。哇，係。喂，其實咧呢啲機咧，我覺得即係一部傻瓜機啦，冇得換鏡傻瓜機啦，即係除咗徠卡另計啊，即係唔係徠卡嘅話咧，真係唔好賣咁貴啦，真係好慘㗎，想享受攝影都要捱咁貴，我唔係要捱個品牌啊嘛。價值啊嘛，捱品牌價值買徠卡啦，咁唔捱品牌價值，我諗其他機唔好咁樣啦。即係雖然我都好中意 Ricoh，即係我都係即係再強調一點，以前菲林系列咧嗰部 R1V 咧，我真係用到佢壞為止。應該我諗影咗200-300筒菲林，因為我大概半年就影100筒菲林噶啦嘛。咁大概影咗200-300筒噶啦，因為用咗年幾2年到啦。咁係咯，咁所以係嗰部機陪伴我影好多相㗎。其實我部 Ricoh GR3都陪伴咗我影咗好多相，即係應該有，頂得住部 iPhone， 應該有未去到萬，但係700-8千一定有啊。即係因為佢啫嘛。係因為其實佢機身裏邊有講緊你 daily 影咗幾張相㗎嘛，即係做 visual diary 啊嘛。其實佢意思就係你講緊跟你新嘅一部日記簿咁樣，咁所以佢個概念其實係即係對於一班攝影人嘅一個 pocket camera 成日攞出嚟做一啲記錄嘅，就係一個好重要嘅一個工具。係啊，好重要啊！其實咧，佢呢個功能咧 ，iPhone 我未揾到啊，即係有係最好，因為有時咧 iPhone 有時啲相咧，自己影嘅相咧，我想好 filing 地，自己影嘅相同埋人哋 send 嚟嘅相咧，可以區分開就最好啦。即係仲未揾到個方法可以咁樣做，真係好困難嘅。所以其實呢部機咧，用即係就咁已經物理上面咧搞掂成件事，同埋你影個概念個 concept，拎住一部相機嘅儀式感咧，已經係完全唔同晒你呢部手機㗎啦。可以㗎 Colin 嗱，第一，如果你淨係得 iPhone 嘅話，咁首先有 WhatsApp 你就唔好俾佢污染你部手機啦，就 WhatsApp 嗰啲嘢咧就留翻喺 WhatsApp，就唔好俾佢生出嚟，因為你本身你都會 iCloud 嚟 backup 個 WhatsApp 嘅，咁而你嗰啲淨係講嗰啲 group 你唔會將嗰啲嘢留低噶嘛，咁嗰啲 group 咪由佢定期又清下咯，你又唔想退 group 咁樣就得罪啲朋友咁樣，我明你呢個心態。咁而你自己影嘅相嘅，咁啊喺晒自己個手機嘅相簿度，咁但係反而調翻轉，我用電話影重要嘅相咧，我都會咁深嘅，同埋我自己影嘅相嘅話咧，我係會影 raw 嘅。咁所以就變咗又有一個容易嘅區分，呢個就係我用電話嘅心得。咁但係而家就更加唔一致啦。因為其實我自己即係更新，我而家係即係原本我係用部 Ricoh 嘅，咁但係咧而家咧我就喺個機身度咧就多咗一樣嘢嘅隨身機。咁啊，一部 iPhone 啦，一部 Vivo 啦。咁即係點解我就放棄咗部 Ricoh GR 咧？就係因為喺我心目中而家我個 everyday camera 嗰部隨身機咧，就係變咗我部 Vivo 啦。咁就係啊，就部 Ultra 咁樣。咁調翻轉，咁佢有3支鏡㗎嘛。咁你變咗喺我心目中就變咗3支定焦咯。咁所以我就真係正式放棄咗 Ricoh 呢部機，因為即係喺我心目中嗰部 Snapshot 機就慢慢我就會見到，係你以前 Ricoh 係講到明係 APS
啲嘅 CMOS 最細部最大㗎啦。我成日都話你富士嗰啲 X100行埋一邊啦，真係唔得嘅咧，4000萬像素你支鏡都成唔起咁樣。咁但係好多人中意啦，係咪？咁但係即係 Ricoh 嗰個隨心嗰個2.8係好正㗎嘛。咁如果你後期咁我都要諗緊，喂，咁你俾翻支即係相對嚟講人像件少少啦，即係 Ricoh GR3X 啦咁樣，大概40mm 度啦咁樣，咁啊可以即係多一個方法俾我影到啲大光圈前景深嘅嘢。咁但係我就日漸發覺就即係而家嘅影相手機咧，咁其實嗰個質素再加上佢背後 AI 幫到嘅功能咧，就開始去到有一個瓶頸嘅位，甚至乎手機開始 over 呢啲便攝機嘅功能啦。因為你係電腦嚟㗎嘛，呢啲咁樣嘅 mobile 手機又有 AI 啦，又有 gyro 防震啦，咁有好多嘢係覺得哇！而家嘅電話係開始有一個臨界點，係例如我啱啱上次去沖繩啦，咁沖繩好黑。個星好光，你好容易就已經影到 Orion 3星㗎啦，已經嗰條腰帶嗰3粒星㗎啦。再望多少少，咦，有銀河喎。咁用個電話咧，8秒防震，不論你係 iPhone 定係我部 Vivo，我都影到個銀河嘅。但係我全部相機，我唔動腳架，冇辦法。咁便攝機就更加唔使講，就做唔到呢樣嘢添啦。咁所以我就開始有一個 struggle 啊，我係咪要有取捨咧？啊，帶多部電話好定帶多部 snapshot 機都好咧？咁我就已經一定有一部相機更新㗎啦嘛，係咪？咁就令到我開始係唔係開始要叫做唔係唾棄啦，叫做開始要揀啦。即係我以前一直都有部28X出嚟影相咧，都有28X出嚟影相，我就開始放棄咗，我就真係影相嘅，認真影嘅，我就攞部 Vivo 影。咁當然，如果你話即係拍片嘅咁樣，就係我哋用慣咗用 iPhone，因為個 AirDrop 啊啲相對嚟講，俾我哋落去部電腦度方便啦咁就變咗我有呢一種嘅改變，就改變咗我平時 snapshot 做 visual diary 做記錄做影相嘅一個手法咯。哇！咁即係其實依家炒唔炒機啊，或者依家有良心地賣8700蚊，即係唔會過萬啦。咁其實咧都係動搖唔到你買翻佢嘅。唔會係舊啊嘛呢部，即係佢部同埋佢部4咧，即係好似啱啱即係其實今日講個 news 原本係講緊話，喂佢又將成個劇本喺 GL4 度翻炒咗一次啦，即係又嚟出部 HDF 啦，係咪？咁其實3嘅時候出部 HDF 我已經係好冇感覺㗎啦，因為佢嘅原因係講緊係一個 HDF 嘅意思係喺佢個高光嘅時候會有一個柔光效果，就令到個 flare 靚啲。咁因為呢部機佢收光圈嗰個星芒就唔特別好睇嘅，咁所以佢就用呢個高光嘅方式而令到個高光位嚟到科科地，就有少少以前嘅 snapshot 機嗰啲膠鏡嗰啲化化地嗰種感覺，就有啲 mood 咁樣嘅。咁但係我就唔 buy 呢個 HDF filter 嘅。因為如果我要有 feel 有呢個感覺嘅話咧，我就直接喺前面加個 filter，就落啲鼻油落去，或者落啲柔光 mist 嘅 filter 上去，先至有嗰種好實質嘅好化嗰種感覺嘅。咁即係的確有好多人已經係喺個機身前邊黐一個 filter 嘅 ring 嘅 accessory，咁就令到你可以喺前面加 filter 係有呢啲咁樣嘅產品。咁所以我唔買帳㗎呢部 HDF， 因為佢裏邊又話加個 filter 嗰樣嘢係。即係比 ND 我可能實際啲咯，即係佢有嘅，係啦。咁呢個我覺得實際啲嘅。咁但係即係你又唔係話要大光圈影一個淺景深，而有一個細 ISO 或者高光嘅情況，你又冇呢種咁樣嘅原因，咁所以我就唔 buy 咯。咁所以即係真正下一步嘅 GR4 嘅 X 嘅黑，而又睇下嗰個價錢係點咁。我或者會考慮下咯，前提係要即係你見到我已經開定晒啲 firmware update 啦。咁呢個係Ricoh 可取嘅原因係就算去到今時今刻啦，2025年12月啦，佢部 Ricoh 3咧都仲係 update 緊 firmware 嘅。
咁呢樣嘢係講緊係佢係勁，日本嗰邊係勁聽取用家意見，不斷有改善嘅喺個 menu 上面。咁2.4就應該香港嘅用家或者全球嘅用家都有一小部分就領嘅嘢㗎啦。因為即係要更加要佢哋啊，更加要等個 firmware update 係嘛 ？firmware update 係啦。咁如果個 firmware update 都幫唔到嘅話咧，就記緊要同翻官方代理商就安排換機嚇。原來係硬件嘅問題啊？唔知係啦，唔敢講。咁所以就買官方行貨就有呢個好處咯。咁但係 Joey 當年就冇買行貨嘅。直到依家都冇買嘅。咁所以咧，呢個係我哋今條片咧係廢話嘅，兩個完全唔買嘅人咧喺度講一輪咧。咁所以咧，唔係你哋大家想買呢部機嘅最終嘅需要理解嘅意見嘅。代理商反應快好重要咯。咁所以日本好好嘅。好多嘢睇，好多想睇。係啊，但係大家留意翻，如果好多去日本買機嘅話，係冇英文 menu 嘅。係啦，咁咩牌子，即係好多牌子都係咁噶。咁甚至乎有啲 YouTuber 喺度講話咩教人哋喺日本度即係有一啲日本嘅公司幫人哋upgrade 一啲全球版嘅 firmware 係會喪失官方嘅保養嘅。咁所以大家就睇路啦。咁而如果行貨未用翻行貨價錢買咯，咁 OK 啊，係咪？如果係呢個價錢嘅話，係啊 ，OK 啊，唔係炒得噶啦，係啦，唔係炒價就 OK 噶啦。同埋我又唔中意佢嗰啲 accessory 嘅。